OK，見山堂會客室第3回，今日受訪者咧就係杜海泉。杜海泉就中大藝術系畢業啦 ，undergrad 同埋 MFA 都係中大啦。係主要做工筆畫嘅創作。係咁啊，關於工筆畫嘅嘢，一陣我哋嘅討論應該係會講得比較深入㗎。另一位咧，今日好高興咧，我哋有客席主持嘅李康庭博士，阿四哥。係。咁啊，四哥大家唔使介紹㗎啦。即係喺普及哲學裏邊做咗大量嘅工作啦，同埋你啲朋友咁樣。咁即係今日嚟咧，我覺得好好咧，就係阿四哥可能會喺藝術哲學或者美學嗰個角度嘗試睇下，究竟你會點樣理解到阿杜海泉嘅作品啦。甚至乎，我覺得好似你哋提過，除咗喺藝術哲學之外，仲會引申到關於技術哲學方面嘅討論。咁我覺得都會好有趣嘅，即係比起過往我哋嘅討論啦，我感覺上今日討論嘅角度會更加闊啲。咁阿杜海泉都係預備咗啲嘢嘅。咁我交俾佢開始啦。佢話做一個引子咁樣。OK， 係交俾你。好。咁首先好多謝侯生邀請啦。咁其實即係揾到四哥嚟都係我嘅一個榮幸嚟嘅，因為我就想就今日嚟到咧，其實就準備咗2張小畫作啦。咁就係會即係俾翻何生同埋四哥，因為呢2張畫其實都係代表住我點樣去認識佢哋啦。咁我就用好少嘅時間去介紹一下呢一個時間發生過嘅事啦。其實我同何生咧嘅認識係我大學3年班。咁其實我3年班之前咧，我開始睇何生嘅作品。咁我喺3年班嘅時候咧，何生就係啱啱就入嚟就係中大藝術系嗰度咧，就做我嘅full time 嘅 professor 咁樣。咁當其時咧，因為我本身我嘅 mentor 咧就係陳玉強教授。咁去到佢退休啦，咁我3年班嘅時候咧，就何生就做咗嗰個陳生原本嗰個位嘅我嘅 mentor 嘅角色咁樣。咁跟住我去到 exchange 嘅時候咧，就好神奇。嗰台灣嗰個 exchange 咧，其實我係讀 Applied Art 嘅。咁喺讀 Applied Art 嘅過程，其實就係讀緊啲同藝術哲學有關嘅東西啦。咁有啲相關嘅學說，譬如話會讀下海德格啊，會讀少少梅洛龐蒂啊，咁樣一啲現象學嘅嘢咁。喺嗰段時間咧，其實我最中意咧係何生嘅星光系列嘅作品，所以我今次咧就將佢畫咗出嚟。其實就係一個我 summarize 咗我對何生同埋同佢嘅嗰個一路以嚟嗰個我形容係師生關係啦嘅一個嘅作品嚟嘅。咁去到後尾就係同何生同四哥咧，其實喺21年嘅時候，我哋都做咗個講座嘅。咁當其時嗰個主題咧就係觀看與繪畫。咁其實都係講緊我歸納佢係一個繪畫嘅方法論嘅一個過程嚟嘅一啲嘅想法嘅分享咁樣。咁當然都係講到當其時嘅一啲作品啦。咁去到另一個即係出場嘅人物就係四哥啦。咁四哥咧其實就係我以前讀緊大學嘅時候咧，其實嗰陣時都依家四哥係荼毒室好青年荼毒室嘅一個團體裏面嘅其中一個成員啦。咁但係當其實我識四哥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呢個團體咧仲係用緊一個網上面文章嘅形式咁樣去發表一啲嘅諗法啦，或者一啲嘅主題嘅時候嚟嘅。咁當其時咧，四哥仲會做一啲天台講座啊、一啲書店啊、啲講座。咁我記得我喺台灣啦，甚至乎之後翻到嚟香港咧，好多時候夜晚瞓唔着啊，都會聽下四哥啲。咁就好好瞓啊！係嘅，但係即係你唔想浪費咗個時間啊嘛。即係你或者畫畫嘅時候咧，你就會聽佢講嗰啲嘢啦，睇下同我讀緊嗰啲嘢，即係有幾大嘅關係啦咁樣。咁我話四哥呢個咧，其實側邊嗰2個咧都係佢荼毒室嘅成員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唔想將佢畫得太過指涉緊某一個人嘅，因為其實我想講嘅係一個係藝術家嘅角色，一個係哲學。可唔可以用家？係哲學家，冇所謂嘅，係可以。哲學家嘅角色啦，咁完全唔同嘅工作模式啦。我自己理解咧，藝術家一定係要孤獨嘅，要擁抱孤獨，一個人做嘢嘅。咁佢嗰個聖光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啦，即係同
可能同基督教或者係天主教一啲宗教性嘅東西嗰個意象去神聖性同埋一個日常之間嘅關係。咁嗰 part 可能之後有機會我哋再講多啲。但係四哥就係一個，我覺得係需要一個群體嘅活動，因為佢需要透過真理咧，好似要越辯越明咁，要經常去透過啲哲學討論去辯論一啲嘢咁樣啦。但係同時咧，我喺佢哋睇緊書啊，喺度一班人喺度雅座緊嘅後面咧，我做咗一個掃屏嘅背景嘅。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呢一兩年一路以嚟都有關注緊嘅一個好似屏幕或者係一個屏風啦，即係現代我哋叫屏幕，咁可能古代我理解相同嘅功能性嘅東西就係屏風，而一個掃屏咧就係一個冇背景嘅屏風，而喺可以理解嗰件事咧，就係古代咧好多嗰啲大山大水嘅畫，然後咧裡面有間屋仔，屋仔裡面咧有個人坐咗個屏風前面，然之後嗰個屏風係冇嘢嘅，咁其實佢係指涉緊咧一個知識分子或者係一個士大夫士人，佢係無欲無求，佢專注做緊自己想做嘅嘢嘅一個狀態啦。即係因為嗰個屏風以前你可以理解佢就係對一啲想像嘅超越啦咁樣，即係譬如話你喺後面有啲時候咧，皇帝咧後面會擺一啲山水啦，可能係或者佢個版圖啦，即係嗰個國家版圖啦，都有機會可能係一啲色情嘅東西。咁等佢可以我哋俗語可能係講佢哋喺張床瞓覺之前喺上面會自慰啊咁樣，即係可能有好多呢啲想像嘅東西出現。而呢個就係話俾你聽，佢冇想像啊，佢就係做翻佢應該一個人要做嘅呢個知識分子要做嘅嗰啲嘢咁樣啦。咁都係我對四哥嘅一個理解。咁你就好大嘅誤解咯。諗錯。我都太多慾望喎，我唔會係空白咯。係啊，好多你唔夠位畫嘅，我啲慾望多到。但我諗需要有一個距離咯，即係對一個好繁俗嘅世界需要有一個距離咯。係啦，因為屏風呢樣嘢幾得意嘅，即係佢係界開啲空間啊，好似咧畫咗一個 RAM 出嚟，同其他嘅嘢係唔一樣嘅咁樣咯。我開頭都以為你係咁，即係做呢啲咁樣嘅工作咁樣，原來你仲有一層 symbolic 嘅 meaning 嘅。係啦。咁啊，四哥有冇少少引子想講咗先？未去到我哋正式講啊杜凱銓嗰個主題，即係公德話。引子啊，即係未講主題嘅，咁講下個人咁啊。可以啦。我講個人都好啊。我其實之前同啲朋友或者我哋開 live 都講過。我幾欣賞阿杜凱銓啊，即係起雞皮喎，我覺得。係啊。次次聽 live 都起雞皮。唔係，你聽埋我講欣賞咩先？即係咧，即係我覺得你係一個真係好中意畫畫嘅人，而且係好有耐性、好有耐心去諗畫畫其實做緊乜嘅人。我同你傾偈啦，睇佢嗰啲作品啦，佢真係解得到佢點解要咁樣畫嘅每一筆嗰個諗法係點啊咁樣。跟住咧有啲位，我覺得係咪真係要咁畫咧？跟住佢又真係會諗嘅喎。然後佢會有佢嘅答案喎。咁我覺得係而佢特別嘅地方，即係同我係睇書嘅啫嘛。即係有一個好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覺得呢啲就係藝術家嘅一種思考方式，係用手嚟諗嘢嘅，即係或者用身體嚟諗嘢。就係我會覺得你喺畫嘅過程入邊諗到一啲嘢啊！即係我好記得好早期識你咧，跟住你講個空間啊，即係一個室內空間，一個室外空間。你畫下覺得佢唔夾啊！你畫下覺得佢唔夾，跟住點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咧就係你一路畫嘅時候，然後就遇到一啲繪畫上嘅問題，然後你係有意識地要解決呢啲繪畫上嘅問題嘅咁咯。我會覺得其實你幾係理性嘅，我覺得。但係咧呢一種理性就唔係好抽象咁樣諗咯，係用手嚟去諗嘅咯。我覺得呢啲係我心目中係好藝術家嘅一種思考嘅方式嚟嘅。即係嗰啲咧畫到自己眼盲咗啊，嗰種人嚟嘅，係咯，係咯。咁我係幾欣賞嘅，其實係。好，咁啊四哥就講咗佢對杜凱銓嘅一啲睇法啦。作為一個藝術家，咁我去翻今日嘅主題啦。杜凱銓大家都會知道佢嘅創作以工筆畫為主啦。咁我知道你對於工筆呢一個畫種啦，特別個工字咧，好有你自己嘅睇法嘅。不如由呢度開始講一講你對於工筆畫嘅理解，同埋你提到個工字對你嚟講嗰個意義係乜
我其實我真係冇準備過呢個問題添本身，因為應該咁講啦，呢個應該係我哋好似你學功夫咧扎馬咁樣，即係你唔係永遠都 prepare 咗呢個問題，但係應該根深蒂固喺嗰個腦海裡面啦，我自己覺得。我理解功筆咧，佢一方面咧應該係一種physically 佢係一種技法嚟嘅，即係喺一個當代嘅語境裡面。因為可能有啲人會當佢係一個嘅畫種啦，但係其實如果喺中國畫裏面，你可以喺工筆裏面又可以有啲小寫意啦，或者喺寫意裏面咧又可以有一啲嚴謹性。咁所謂嘅工筆喺個畫面嚟講咧，就係一條線框住啲嘢，而且咧係框得好工整嘅，好細膩嘅，同埋佢好強調個結構嘅。即係佢唔會好似有時候西方媒介咧，因為佢唔係有時候如果你係 watercolor， 可能佢係canvas 咁樣咧，嗰個顏料咧其實係有一個厚度嘅。咁但係咧工筆畫咧，佢係用毛筆啦、宣紙啦、用紙啦，即係普遍嚟講就係咁樣啦。咁佢冇咗好多遮遮掩嘅方式，主要就係要練一個線條嘅功夫，然後個線條咧用一種筆墨嘅實踐。咁所以喺睇工筆畫嘅時候咧，我咁樣講咧已經可能講咗某一個對工嘅理解，就係有一個時間嘅維度。佢就唔係單純係處理緊一個視覺個效果，就係有條線框住個 object。而係佢有一套好似係一套思想或者一個審美嘅方式，就係你可以睇一條線點樣去表現嗰嚿嘢，而嗰條線裡面又可以睇到嗰啲線條嘅筆墨濃淡啊等等啦，甚至乎呢一嚿嘢又點樣去建構一個空間啦，咁樣即係由小去到大咁樣慢慢去規整去建立一個嘅畫面咁樣嘅一種方式。而再遠啲嘅時候，我會理解佢除咗 physically 係一個乜嘢嘅視覺效果之外，就係當呢一樣嘅東西咧，慢慢咁樣變成咗一個畫家去畫畫嘅一個套路，或者係再遠啲建立一個體系嘅時候咧，佢其實係改變咗個畫家嘅睇世界方式嘅，應該即係可能你會磨練到某一啲敏感度。可能係你喺假設我以前有畫過一啲好似街市系列嘅畫啦，即係畫咗啲魚市場啊、肉市場咁樣。咁其實係當你去到嗰個真實嘅街市嘅時候咧，你個腦咧已經或者嗰隻眼，你係已經係諗緊嘅唔係個魚市場本身係啲咩，嗰條魚靚唔靚，啲顏色係點，而係可能係哇呢一個空間點樣去鋪陳我嗰個畫面個結構咁。咁有一個咁嘅敏感度，咁我覺得工筆畫應該就係一種由內而外嘅一種修練嘅功夫。咁外就係一種你 physically 見到毛筆宣紙一種線性語言為主嘅一個畫面咁。好佢就話佢冇預備答工筆係啲乜嘢啦，咁好明顯就係唔係啦嚇。佢一路都思考呢個問題，思考咗好耐。同埋喺今日之前，其實我同阿杜海泉都有過喺 WhatsApp 裏邊有啲文字嘅交流啦。咁佢話冇諗過咧，就完全唔係嘅。我引述你啊，就係喺 WhatsApp 嗰度，你就話咧，工筆對你嚟講咧，就係一種繁複慢工手作嘅一種技術體系。你寫㗎？係。好啦，我特別有興趣呢樣嘢。雖然你曾經已經嘗試引申工筆對你嚟講係啲咩嘢，不過我想集中睇一睇你強調嘅呢三點：繁複慢工手作，同埋你特別強調佢係一種技術體系。即係叫得佢做體系啦。我估計咧係應該呢幾樣嘢咧喺結構上有一個好完整嘅關係嘅。係嘛？咁你可唔可以就住你提出嘅呢三樣嘢，關於工筆？究竟佢哋嘅關係係乜嘢咧？繁複慢工同埋手作。我諗個工字咧，其實對個畫家同埋對觀眾嚟講都有唔同嘅體驗嘅。但係對個觀眾自身嚟講咧，應該係喺個時間上面係即係啱啱慢工個工啦，即係時間上面係要做得好慢嘅，因為你有好多工序唔快得啦。好似你煲一個老火湯咁樣，你就係需要有嗰個煲嘅過程，就係你來過一啲即食嘅嘢咁樣。咁然之後，除咗時間維度之外，就係嗰個結構嘅清晰啊，或者嗰個結構即係技術層面嘅呈現啦。譬如話我畫一棵樹啦，即係好似何生呢度呢張畫咁樣。咁你可以即係你上網可以揾到100種畫樹嘅方法。但係咧，如果你單純表達一棵樹嘅時候，佢可能就係由每一
我哋叫我成日理解佢一個 basic unit 咯。譬如話一棵樹咧，佢嗰個 basic unit 就係每一塊葉嘅形狀。最經典可能係叫做介字葉，或者你畫一個圓形嗰個，你可以畫4個頭都得㗎。但係你要將個頭作為一個基本單位，你就係咁組織佢咯。即係你唔可以將個頭畫咗10個之後咧，第11個你就鋸咗佢㗎嘛。即係如果你要砌成一棵好完整嘅樹咧，你就可能要畫100個頭咁樣去處理佢。咁呢一種就係一種工嘅呈現，就係你基本上你冇得偷懶，冇得去省卻一啲嘅功夫啦咁樣。咁然之後佢咁跟住就係好啦，呢一種咁樣嘅工作模式，佢其實可唔可以係成為一個完整嘅工作習慣，甚至乎係可以係有系統咁樣去表達出嚟？咁我諗呢個就係我一路以嚟對於工或者係呢一種我覺得同個時代有一個角逆緊嘅對逆緊嘅一個嘅關係嘅呈現，一路以嚟有啲思考咁。我四哥佢揦到你個頭啦，我相信都有好多問題預備想問下杜凱銓。我有啲睇法先，即係咧我真係好唔識東方藝術嘅，我真係好少嘅，都係你話俾我聽嘅，大部分都。咁我自己睇呢啲工筆啦，我有個睇法嘅，其實就係，咦？呢一種畫咧，同譬如西方油畫嗰個傳統，其實係兩套 system 嚟嘅。我會覺得有咩唔同咧？由文藝復興開始，起碼就係佢企圖duplicate或者複製我哋肉眼望到嘅嘢㗎。其實係，所以咧呢個世界我哋望到嘅嘢唔係線嚟嘅，係唔係線條嚟嘅，即係我係一劈色咯，即係你而家個鏡頭都望到，我一劈色，呢個劈色，呢個劈色，所以咧佢哋不斷研究嘅咧就係嗰啲顏色嘅變化，嗰啲顏色嘅深淺，然後佢哋有佢哋嘅問題嘅，佢哋嘅問題就係，如果咁你全部都係劈色，咁你點樣營造個深度咧？個空間深度點嚟咧？咁有顏色嘅方法啦，有比例嘅方法啦，而咧我嘅諗法就係工筆咧係好概念嘅，係好概念，就係咩意思咧？頭先你講咗啲嘅，就係佢唔係我哋肉眼見到，就好似影相機咁擘翻佢出嚟，唔係咁樣嘅。你係要用你嘅 concept， 你框咗呢嚿嘢係一嚿嘢，呢嚿嘢係一嚿嘢，呢個就係概念啊。概念就係有個 definition 啊嘛，有個 definition， 其實 definition 嗰個字源啊，係一條界啊，係界嘅，就界外同界內嘅，係根本咧。你工筆咧就係概念行先嘅，我覺得係，然後咧就框咗呢個世界嘅嘢，框咗呢個世界嘅嘢咁咯，所以佢係一種同西方至少係文藝復興開始嘅油畫係完全唔同嘅另一個 system 嚟㗎，其實係咁咯，咁就我覺得得意啦，嗰個位係呢一種咁樣嘅 system 咧，佢處理某啲嘢係好叻嘅，但係咧處理某一啲嘢咧。係未必咁叻嘅，其實係，例如係咩？乾淨、清楚，因為佢係冇光嘅。呢一個其實日本漫畫我唔知有冇一個淵源啦。日本漫畫係一樣嘅，係冇光嘅，即係冇光係咩意思？佢都會整一啲陰影嘅有陣時，但係咧佢基本上咧，你畫個譬如廖山明畫個孫悟空，佢一條線界咗佢塊面出嚟㗎啦嘛，即係咧係佢唔係用光。佢係用呢塊係面，呢隻係耳仔，呢隻係眼咁樣咯。咁咧，你見到佢哋有陣時漫畫咧想畫啲天黑咧，咁咪成個油黑佢咯。咁啊，但係佢如果你用翻光暗嘅角度嚟睇咧，點解嗰條友咁光嘅？即係佢明明係黑夜晚嘅世界，但係佢畫到好光嗰條友咁咯。但係唔緊要，我哋習慣咗呢個 system， 就係你頭先講嗰個 system。我哋習慣咗呢個 system， 我哋 ignore 咗光暗，係嘛？ignore 咗光暗之後咧，我就睇得好自然啦。我唔覺得有問題啦，咁樣咯。所以咧，佢有佢嘅優點嘅，佢優點就係好清楚嘅，係咁咯。而咧，我覺得係好適合你啦。我唔知係咪好適合，定係你畫咗之後就變成咁樣啦？即係可能係雙向嘅呢個關係就咁就你頭先都講咗一塊葉啊，你要成個 system 入邊咁睇佢咁咯。佢每一嚿嘢咧有佢嘅位置同埋佢嘅整體喺度，咁但係咧結果咧就係你覺得。呢一種嘅繪畫嘅方式能夠行幾遠，同埋佢有冇必要行咁遠？係咩意思咧？
我特別提出光呢一樣嘢，其實因為我上次問過你，係佢之前有個展覽啦，話嗰度係邊度我寫啊？黃竹坑係黃竹坑，黃竹坑咧嗰個全景式啊，我會叫佢做，跟住佢有日頭同夜晚嘅，係而咧我就覺得，咦，夜晚嗰幅嗱老實講啊，冇咁好睇，係冇咁好睇，因為咧根本呢一種嘅技法對於光嚟講係唔 sensitive 㗎，咁咧。點樣做先好咧？呢個係令人頭痛嘅。我記得嗰陣時你有個答案，你唔加啲光落去，我唔記得我問你邊個位啦，即係嗰啲燈柱，係啊，係咪應該影響到個環境？係啦，令到條街都光啲咧。冇錯啦，嗱，你去設想，如果你用油畫嚟畫咧，燈柱最即係嗰個燈膽啦，最接近燈膽嘅位置最光，然後漸變落去噶嘛。應該係咁噶嘛，但係咧你係冇嘅，你冇做呢個處理嘅。我唔係話失誤喎，而點做啊？如果你做咗嘅話，你咪變咗用色塊咯，你咪變咗唔係用線條咯，係咪啊？點做啊？跟住你個答案好正嘅，你個答案就話光唔係屬於嗰條街噶嘛，你答咗啲好哲學嘅嘢，我覺得。即係咧，光唔係屬於佢條街噶嘛，個 shape 就屬於佢嘅，係，但係啲光唔屬於佢嘅，我冇必要話。咁其實咧就係呢個 system 好似排除咗光呢一樣嘢，但係結果咧嗱，講下呢幅啦，呢幅咧我頭先見到，我特登忍住唔問嘅，即係同佢哋傾緊偈嘅時候，呢幅其實你係光嚟噶嘛，係啊，你想話光嚟噶嘛，結果咧，你覺得呢個處理如何啊？你覺得呢個處理，即係你其實都係模仿翻嗰種光暈啊散出嚟嘅效果，但係咧，因為你後邊係嗰張紙嗰個背景啊嘛，結果咧就唔係令得有光嘅感覺咁重咯，你贊唔贊成啊？呢一個係，即係我唔係想抽秤你嘅，其實即係咧，我明，即係我想討論，唔係我即係真係想討論呢一啲，我知你唔會介意，我知你唔會介意，即係呢一個我會覺得係你其實好用力去做嘅一件事添，甚至乎，你企圖試下用工筆。可唔可以做到光咧？其實你有做，因為咧，我頭先聽你解釋呢幅嘢，哇，何生就係一種神聖地位啊，即係有啲光射出嚟，係咁啊嘛。咁其實呢個就算喺西方都好頭痛噶，係即係中世紀嗰啲係咪做得咁好咧？未必係噶。去到巴洛克就做得非常好咯，我覺得。佢基本上係要用一個好深嘅黑色做 contrast，跟住嗰個光就夠光啦。其實係好 genius 嘅，即係嗰陣時得蠟燭嘅啫嘛，大佬，即係冇電燈嘅嗰陣時，佢哋係可以諗到一啲用光嚟營造神聖氣氛。咁咧，你工筆係冇呢個 resource 啊，你冇呢個 resource，然後你做呢一樣嘢，係咯，咁點樣咧？點樣可以出到個效果咧？咁樣咁嗱，我問你，你自己覺得點啊？滿唔滿意啊？即係呢一個做法。喂，其實咧，我理解咧，我唔係諗光嘅，坦白講。因為咧，其實呢一個作品咧，我有興趣做，除咗係因為係何生之外咧，都係同我即係最近喺度諗緊，特登做緊一個嘅方向嘅立法咧，就係其實即係中國畫嗰個語境咧，佢點樣去表達神聖啊？即係光只係表達神聖其中一種方式啦。非常好啊！呢個問題。咁中國畫點表達咧？其實唔係真係咁聽落咁荒謬啊，因為其實係好普遍，即係你睇啲觀音啊、佛像啊、唐卡啊 whatever， 其實有好多種表達佢係神聖嘅方式啦，甚至乎唔係淨係中國藝術啦，即係你睇埃及又好，或者係睇藏傳一啲即係唐卡嗰啲佛像，其實佢哋有好多將人同即係將日常同神聖區分嘅一啲方面。而我理解佢哋咧其中一種嘅表達方式咧，當然同西方一樣啦，因為都係用緊有限嘅材料啦。而嗰個方式，我覺得係嗰個對比咧係在於硬同埋軟咯，即係或者係虛同埋實咯。
即係佢都係用一個強烈嘅對比去做，但係佢未必需要理解佢做一種光，嗰種光即係要令到你覺得哇佢好耀眼，就係咧即係我覺得呢一種咧就係西方藝術咧去理解，我唔知我有冇諗錯啦嚇，即係西方藝術去理解嗰樣嘢，可能係透過一種感覺望落去好唔自然嘅東西去表達佢就係超自然啦咁，但係即係個畫可能可以唔需要啊，我理解佢啦嚇，即係其實我一路都係諗緊佢好似雲啊，或者係好似係其他好 soft 嘅東西啦。嗱，我覺得如果你用霧又唔同喎，用雲同埋用霧又呢個咧，我就覺得夾好多喎。即係你用呢個方式。不過頭生咪想講，我聽下少少啫，因為佢既然用到我呢件作品嚟講光嘅話，因為我有一段時間做嗰所謂聖光系列啦，其實都嘗試睇。即係不同嘅文化，其實好多時都你所謂點樣處理嗰種神聖嘅感覺啦。咁光係一種處理神聖嘅方法。特登帶咗呢個嚟添嘛。係啦，但係喺中國藝術嗰度，我諗你呢個係中國藝術啦，係啊。呢度你就雖然用咗一啲混染嘅效果，想做到好似一啲光控咁樣啦。我呢件作品係點嘅咧？呢件作品其實只係有個台可以企上邊，然後呢一個而家杜凱筌畫咗白色嘅部分咧。其實係一條鐵枝屈出嚟嘅一個圓形，咁同中國畫一樣嘅，即係佢就係畫一個圓圈喺個頭殼頂嗰度啦，咁佢就覺得佢係光噶啦咁樣。咁有啲古仔嘅，即係吳道子嘅古仔啦，我聽過啦。吳道子就係畫呢啲神佛嘅畫好出，好長啊呢個畫家啦。有個古仔咧就係話有一次佢喺一個場合啦，好多人喺度睇住佢現場畫畫咁樣，咁佢做咗一樣嘢。然之後佢畫嗰個神像咧，大家忽然之間覺得佢好似有個聖光喺個頭頂。佢做咩咧？其實佢只係揸住支毛筆，點樣畫？咁樣畫咗個圈。咁當然佢技巧好，佢畫得好圓。用呢個膊頭做一個圓心，畫咗一個好圓。佢都好勁啊！畫呢啲。咁你見到中國藝術嗰個傳統，佢做呢樣嘢，我好中意頭先阿四哥講工筆，你嘅理解佢係好觀念性。其實係好觀念性。咁呢度亦都帶出一個問題，我預備想問大家嘅就係杜凱筌算係由傳統工筆畫開始啦。有啲人覺得佢好難進入當代藝術嗰種觀念性。但係四哥提出咗，佢覺得佢好觀念。杜凱筌你自己點睇咧？我一路見到其實你係好努力將傳統工筆畫帶進當代藝術嗰種觀念。觀念我又唔夠膽講，即係我自己覺得繪畫都係承載到嘅內容都有限嘅，而且啱啱四哥都講咗一樣嘢，就係其實佢畫嘅嘢好具象啦，即係你用條線框住個 object，咁你一張畫嘅 formula 啦，應該就係將啲 object 咁樣堆疊成一個完整嘅畫面，最叻都係咁，係咪？即係你唔會可以變到啲其他嘢出嚟㗎。而呢一樣嘢，我覺得佢有一個限制嘅，就係因為佢具象，所以佢對於概念嘅表現啊，佢極其量都停留喺嗰個 object 代表緊啲咩符號，然後個符號產生啲咩意義，再 combine 埋一齊。你頂多係離開咗四條邊去講，可能你喺幅畫出邊再擺嚿乜嘢，令到嗰件事再變化啦。但係咁已經唔係講緊工筆本身啦，咁樣。咁所以我去到呢個階段啦，即係。其實我讀緊書都有好多朋友會問啦，喂，你咁樣有乜意義啊？咁樣即係你畫嚟畫去都係咁，會唔會覺得？因為我唔係好知藝術系嘅情況，會唔會覺得好落伍啊？即係而家好多都 conceptual 啊，整啲 multimedia 啊，跟住你仲攞住支毛筆喺度。我唔夠膽講落伍咯，我覺得佢好嘥時間，即係我估普遍。其實我有啲唏噓嘅，因為。我唔夠膽講呢個係我呢個係我嘅觀察啦，唔係藝術圈嘅傳唱啦。我係18年學士畢業啦，跟住然之後我學士畢業之後咧，其實喺我讀書嘅嗰個學院裏面啦，即係中大啦，唔再有好多人咧係以工筆畫作為佢主要嘅創作嘅媒介，然後係好regular、好熱衷同埋係好密集咁樣做創作。或者可能畢業嗰個作品係可能佢冇再做好多創作，或者佢可能做下又轉咗做其他媒介咁樣。
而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咧好容易咧嗰啲工序啦係好清晰嘅，而嗰種清晰咧其實好容易會令到件事變得好刻板化，即係你未必可以將佢聯繫到個人情感啦，聯繫到嗰個生活嘅表現啦，甚至乎唔係好聯繫到效率啦，亦都可能佢唔係好聯繫到個成本效益啦，咁更加唔好講佢可唔可以表達到啲咩概念啊，因為佢都係用一啲好具象嘅東西去處理，咁呢個就會導向咗四哥之前問過一個問題，就係會唔會好容易俾其他東西去 replace 到咧？即係咪真係需要咁堅持用一個毛筆去解決嗰啲問題，而唔係用其他嘅工具，可能你用鉛筆畫嗰條線都可以解決到咁。咁但係我喺裡面睇嘅就從來都唔係單純喺個畫面上面嘅嗰個 object 係啲乜，而係我一開始俾佢感動到我嗰樣嘢咧，第一件事咧就係嗰個係個光咯，其實正正就係佢冇光咯。哦，即係我覺得好有型嘅一開始，即係佢有型個位咧係你如果你畫素描，我哋喺中大嘅時候咧上第一堂上一年班嗰啲素描堂咧，其實你就係做緊靜物寫生，即係擺咗個蘋果，擺一堆布啊嗰啲擺喺度，跟住咧就將佢再現翻出嚟啦咁。我仲係畫嗰啲嘅。我一年班係㗎，係啊，當然有其他啦，即係可能有啲 experimental 一啲啦，咁呢個 depends on 邊個老師教你啦咁樣。咁但係點都有一堂係咁樣嘅，因為正統嘅美術課係要做呢啲啊嘛，咁樣咁你就要學呢啲啦。咁合理嘅，因為你冇呢啲，你點樣行得遠咧？即係起碼都要有個底啦。咁而呢一個過程裏面咧，你係好多嘢咧，我覺得咧係假嘅。即係例如嗰個光打落個蘋果度，個光唔係個蘋果本身噶嘛，佢黐落去啫嘛。個蘋果本身都冇嗰個光嘅，即係我嗰陣係咁樣諗啦。或者喂，其實你點樣令到個蘋果咧喺幅畫度靚啲咧？真啲咧，就係將個蘋果個底個影啊打得深啲啊。係。其實你唔係透過去 build up 個蘋果，令到個蘋果變得更加蘋果喎。跟住我去到畫工筆嗰陣咧，呢個問題就開始有眉目啦。就係咧，原來呢個世界上面咧有一種畫畫嘅方法咧，就係唔係透過畫蘋果出邊嘅東西去表達個蘋果，而係透過畫個蘋果本身去表達個蘋果嘅咁樣。咁我嗰刻就好 surprise 啦，然後係好想用呢一種方式咧去試下去畫畫嘅。但係咧，中國畫有一個障礙咧，都係我覺得依家唔係咁容易，即係我哋呢個時代嘅同學啊，或者同我同輩人咧，冇咁容易進入到嘅原因，佢門檻有啲高啊。即係因為毛筆唔係我哋好似古人咁樣咧一種好常用嘅工具啦，即係可能以前會飛鴿傳書啊，依家可能啲人連速成或者倉頡都唔識用啦，即係唔好話你語音輸入係啦，或者可能你寫個正字都唔得啦，寫一手靚字又唔得啦，係咪？何況你用毛筆寫字，跟住然後你用毛筆畫畫喎，仲要係好似化妝師咁樣咧畫眉咁樣嘅狀態咧，仲要係長期去建立一種畫畫嘅方法。其實畫錯可唔可以冚咗佢？即係你油畫你可以噶嘛？可以嘅，其實可以嘅，即係辛苦。即係有個畫家 suppose 係有一個解決方法，其實唔係辛苦，係相對嘅，即係你等於你問個醫生，如果做錯咗個手術個病人，即係你會唔會好緊張咁？但係其實喺佢角度就係嗰個唔叫錯咯。OK，即係佢畫咗嗰條線，即係你做錯咗一部分，你覺得佢錯啫。佢對佢嚟講只係日常嘅一部分，佢有方法救到咁，即係佢理解嘅錯同正常觀眾理解嘅錯唔同。咁然之後佢個門檻太高啊，即係佢好難可以好駕馭到佢。然後咧，你仲有一堆東西咧，你要 practice 夠咧，你先至可以叫做滿師開始做創作。即係可能你正常你滿師就出去開間鋪。就做自己嘅東西，你滿師就係叫做我開始可以畫下啲小品啊，畫下啲創作啊咁。咦，跟住你已經要畢業咯，跟你畢業嘅時候咧，其實你係一個空殼嚟嘅，你係冇作品嘅。呢件事我覺得係好恐怖嘅，喺當代藝術嘅訓練裏面，即係我唔知道。即係啲功課唔可以當係。我想分享呢樣嘢咧，就係因為中國藝術咧係一個不斷咁樣去講求你需要臨摹啦，唔係為臨摹而臨摹，而係你喺臨摹裏面，你係
除咗係一種繼承之外咧，就係、你對某一啲技法上面咧，你可以再實踐多啲啦。尤其是公布畫，你啱啱你講啦，即係你啱啱入手嘅時候，你好驚畫錯啊，就好緊張噶嘛，好戰戰兢兢噶嘛咁樣。咁即係呢一件事係會令到咧，你要不斷做臨摹，但係你嘅時間有限喎。即係你一畢業嘅時候咧，如果你係立志做藝術家咧，你要交18件創作啦。然之後咧，係規定18件㗎。係啊，要交18件，一定要交18。我嗰陣係啦，跟住喂死啦！咁你嗰18件裏面咧，你諗住做藝術家喎？即係我哋當時做藝術家就可能畢業嘅時候諗住會唔會有畫廊 approach 啊？你展覽？咁你俾啲咩人睇啊？臨乜股北宋全部都係臨摹咁樣。喂，點搞啊，大佬？即係如果你立志做藝術家，你唔可能交呢啲喎，因為隔離可能你另外一個畫西方媒介嘅作品嘅同學咧，佢可能係做緊一個18張都係創作啦。你相形見絀嘅喎，一定會。咁喺嗰刻咧，其實我讀緊書已經有個好大掙扎，就係我臨摹都要係作品。即係。我臨摹，我臨一半咯，跟住我移花接木，我另一半都要作啲嘢咁樣啦。咁我覺得係，我想講嘅係咧，呢一個冒險嘅心態咧，令到即係好早就想用呢個媒介做創作。咁呢個心態有咩用咧？就係令到我好早就想用呢個語言去翻譯一啲嘢啊，好冒險地翻譯啊。譬如話我早期有個作品咧，講多兩句就 pass 俾，就係畫一個唐代嘅馬啦，有一班唐代嘅馬喺度跑緊，係一啲宮女嚟嘅。咁然之後咧，呢個就前半橛啦，因為呢個係我去北京畫院去交流嘅時候，佢就逼我要臨摹啊。咁我就臨咗一半，喂，搞唔掂喎！我呢張畫翻到學校冇咗，廢咗。咁唔係我嘅畫，咁咪成個月冇做過嘢，淨係喺度臨摹咁樣。咁於是我就另外一半咧，我就畫咗當代我自己啲馬落去，然後我就想砌個故事俾佢。係啦，即係依家嘅馬加埋依家啲騎師啊啲裝備咁，將佢砌埋一齊。好，去到呢度我有個問題，係關於用工筆呢種媒介作為創作。咁起碼我嘅觀察啦，你算係特殊嘅。我嘅觀察咧，大部分係點樣咧？當然臨摹作為一個基礎，佢要掌握。跟住當佢要思考乜嘢係創作嘅時候咧。我見到最普遍咧就係喺個題材上邊。以前嗰啲就畫宮廷侍女，我而家咧就畫城市現代人着而家嘅衫咁樣。但係畫嘅方法就係用翻嗰種傳統嘅技巧。咁我見到大部分係咁樣嘅理解工筆畫喺而家呢個時代嘅創作。但係你俾我嘅印象咧，你好似唔係考慮緊呢樣嘢嘅。當然你都有畫而家呢個時代嘅一啲情景啊，呢啲人物啊咁樣。但係你好似再考慮多啲嘅。第一就係你同唔同意我呢個觀察，第二就係你如果再考慮多啲，嗰啲多啲係啲乜嘢？我可唔可以問翻何生你覺得我嗰啲係咩？即係我覺得你係多過淨係將工筆畫現代嘅情景。OK。但係再多啲係乜咧？我想留翻你講。OK。四哥有冇嘢想講？我有㗎，不過你答咗先啦。OK。其實我覺得一個藝術家去考慮咧，我驚咁樣行得唔遠。第一件事，即係如果我代入翻我喺讀緊大學嘅時候，嗰個諗法就係，你其實學一個方式，跟住咧嗰個方式就重新包裝過嗰個內容，嗰個餡咧都係嗰嚿嘢嚟嘅咁樣。甚至乎咧咁樣反而會令到你更加重視個包裝，冇喐個餡。咁我唔係話呢個本身係咪一個問題或者一個咩風氣啦，但係我想做到係譬如話呢個同我喺台灣讀書有關，好強調個脈絡啊，創作嘅脈絡，即係我做10件作品咧，我係嗰陣時咧，我係18件作品，我係覺得好期待18件作品擺出嚟，然之後我就可以咧10件咁樣閱讀，跟住咧可以講到連到條線。好想睇到嗰條線係啲咩？咁呢一種係勁西方我覺得好批判性，即係會回顧翻自己創作嘅一種方式啦。咁然之後咧，一開始其實我唔係好喺讀研究院之前咧，我都仲係講緊好多將哲學，我讀咗啲咁勁嘅嘢，喂，我梗係想實踐啦，我要將呢個存在與時間實踐咗出嚟，咁樣畫個 Heidegger 喺側邊咯。咁啊，梗係錯啦，梗係錯啦，因為唔需要啊嘛，即係你覺得你睇得明咩？真係，即係你憑咩覺得自己一定睇得明先？我攞住本存在與時間去歐遊啊，
嗰陣搭火車咧，哇，好浪漫喎，簡直就係嘥時間，你完全進入唔到嗰本書啊，都唔知佢講乜，你唔好覺得你睇咗其中一個好少嘅章節，就覺得你可以睇到人哋一本好重要嘅學説啊！即係同埋我越睇咧越唔對路，就係同嗰個中國媒介咧係越嚟越遠咯。因為你好似行緊另外一條路，但係咧你讀緊嘅嘢咧就係另外一啲嘢咁樣，根本咧兩件事你相容唔到。咁我段好長嘅時間，可能依家都 keep 住做緊，但係我覺得係有體系咗，就係想慢慢去透過一個量同埋慢慢將佢哋咧 combine 得完整啲，變成一件係我嘅事咁樣。咁所以去到讀研究院嘅時候咧，我就開始去諗我可唔可以做到一個可能性係好似創造一套武功咁樣啊？其實可能我應該咁樣講啦。好似葉問咁樣啦，我成日都講，因為我覺得葉問好正嘅，就係佢唔係打緊傳統嘅詠春嘅，佢打高腳詠春嘅，即係詠春咧隻腳唔可以抬得咁高嘅。咁本身詠春就係有自己一個 theory，但係佢就自己 develop 少少新嘅嘢咁樣。咁我覺得就應該係咁嘅。然後佢重點係佢點樣 apply 翻喺個當代世界，呢個先係個重要。因為每一個藝術家都面對緊佢嗰個時代要發生嘅事情。咁我覺得面對個世界咧，就係我唔係淨係想將嗰啲內容咧就好簡單咁樣用國畫畫字出嚟，而係我想翻譯嗰件事，即係我想做一啲譬如啱啱四哥有講過咧。一個室外空間，我會諗同一個室外空間去解決佢嘅衝突問題。因為如果一個正常嘅畫家咧，佢未必會畫呢啲構圖啊。因為喺中國傳統嘅繪畫裏面咧，係唔需要畫呢啲嘢嘅。佢自己個系統就已經係成立咗某一啲構圖啦。可能係如果我要畫一個房間裏面有人喺度瞓緊覺，咁其實我只係需要將瞓緊覺嗰個人同張床，以一個平視嘅角度畫咗出嚟咧，咁你已經解決咗件事。你唔好一半係街外啊嘛。係啊，佢就係要畫一半喺街外。係啊，係冇錯。咁當然啦，一開始去做呢啲嘢嘅時候咧，一定有好多前輩會話：喂，咁你咪錯咯，即係你咪唔係畫緊國畫。我同意嘅。咁我理解個國畫唔夠深。但係我嗰陣做乜要畫國畫？我20頭啫嘛，我唔會咁講嘅。但我會覺得我會喺好多唔係好國畫嘅裏邊去揾我理解嘅 core 嘅工筆係乜咯？即係我要踩住工筆嗰條邊先可以摸到嗰條邊喺邊度啊嘛。咁樣咁就係用呢個咁嘅方式就一路 develop。我想畫一個完整啲嘅工筆畫嘅內容出嚟咁樣。我對 Jackie 嘅理解都係咁嘅，即係佢唔係嗰種諗條橋出嚟先，即係我用呢啲砌條橋出嚟就 sell 嗰條橋。佢完全唔係呢一種思路嘅，我覺得佢真係一個真係似工匠式嗰種思路嘅。我覺得佢係諗呢一個 media， 即係廣義 media 啦，呢種 system 啊，呢種畫法。究竟可以畫到啲乜？如果佢要畫一啲曾經以前古代中國人冇畫過嘅嘢，佢能唔能夠駕馭到咧？例如依家嘅石屎建築啦，例如依家會發光嘅招牌啦，例如動感嘅嘢啦，呢啲都係以前你照畫嗰啲梗係得啦，人哋畫晒啦嘛。但係如果我要用呢種線條、呢種工筆嘅方法 apply 落呢啲嘢嗰度，佢做唔做到咧？咁樣我覺得。我嘅感覺就係你就係諗呢一樣嘢咯，所以你先至唔知有室內空間，有室外空間，有遠景，有近景咁樣出啊嘛，係嘛？係咯，所以我覺得而我嘅理解就係你嘅創造力，你嘅概念就係喺呢個位咯，我覺得係咯，而係好以媒介為中心嘅，就唔係好似。哎呀！依家有啲新嘅議題啦，我點樣 fit 落去咁樣咯？咁我覺得你係呢個進路咯。同埋我多少少嘅就係我恃住自己仲後生，即係錯咪錯咯。係啊，我呢刻咁即係我呢刻解決唔到啊嘛。即係可能你覺得我呢張唔係國畫，OK 得，你俾咗5年我5年後我解決到啊。即係我會有一個。幾偏執嘅呢個位。嗱，呢度就去到一個我可能未必同你一樣諗法嘅嘢，即係咧，你頭先講咗就畫一個蘋果，
呢個咧工筆咧就畫蘋果本身，跟住咧我哋畫素描就唔係畫蘋果本身，好似有啲二分咁樣。好似呢一個係比較貼近現實嘅，比較貼近真實嘅。跟住咧，人哋嗰啲咧注重光嗰啲咧，就係只係畫到個表象啫，畫到個皮相啫。好似會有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咯。咁咧我唔係咁睇嘅，即係你可以有呢個判斷嘅，但係我唔係咁睇咯。我係比較覺得唔同嘅頭先你嘅講法就係唔同嘅 system 咯。工筆呢個 system。佢就係如此地呈現嗰樣嘢，另一種嘅用光暗嚟去做嘅色塊嘅 system， 佢就表現咗另一樣嘢咯。而我覺得平面藝術咧就係講係開發我哋嘅視覺嘅可能性啊，其實就係即係原來咧睇嘢咧可以咁樣嘅喎。嗱譬如你近來嘅作品咧，其實好多全景式嘅，即係我哋叫做嗰個 Peter Bruegel 咧，其實係同你一樣嘅，即係嗰個做法就係勁多嘢，一個鳥瞰，勁多嘢喺度，跟住每一 part 都係細節，佢仲誇張添，即係佢啲畫夠大啊嘛，因為即係咧你都誇張噶啦，但係你都睇過噶嘛，佢嗰啲，佢真係要畫半年起跳嘅，佢嗰啲係。幾百個人喺一幅畫度喎，哇咁大啫！跟住佢呢一 part 咧，每一 part 咧，你就咁而家嘅角度咧，而家插畫角度咧，你剪佢出嚟已經係一幅畫嚟，係好黐線嘅呢一種。咁你其實你都係做緊呢一樣嘅，我覺得。不過咧，你個場景係城市嘅場景咯，你做呢個。而咧，我都講過噶啦，你嗰個畫法咧，你係因為你會有一個觀念咧，覺得工筆就係表現到客觀嗰個，你用緊 isometric 嗰個畫法，我唔知有冇中文 isometric， 即係咧將嗰樣嘢扭45度變咗個立體。咁咧佢同透視唔同嘅位係咩咧？透視咧就係你譬如有個正方形啦，你前面嗰條邊係會長過你後邊嗰條邊噶嘛？呢個係我哋人眼望出嚟嗰啲光學導致嘅結果嚟噶嘛？但係你話嗰啲唔係㗎。你話嗰啲咧，你用埋格仔紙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阿 Jackie 啲作品，佢係 isometric 嚟㗎。isometric 例如係咩啊？啲觀眾可能唔清楚。而家家私嗰張設計圖，即係佢教你砌嗰張，佢唔會咧。譬如你畫張台出嚟啦，佢唔會畫到前面嗰度，可能有一兩幅係嘅，即係佢要俾你睇佢個樣係點樣。但係咧，佢入邊教你砌嘅時候咧，前面嗰條邊同後邊嗰條邊係一樣長嘅。同埋嗰啲做 product 嗰啲咧，要畫個 technical drawing 咧，都係嘅。佢係取消咗我哋嘅透視啊，取消咗我哋隻眼嘅透視。而佢追求嘅係咩？佢追求嘅就係我可以咁樣幫佢講嘅，透視係 distort 咗個 reality 嘅，而其實似你個講法。因為明明係一樣長噶嘛，即係呢張凳呢度同呢度一樣長噶嘛，但係咧我而家呢個角度睇就唔係噶咯喎。呢個長嗰度咁咪唔啱咯？呢個咪唔係 reality 咯？咁樣即係咧。我覺得你係有類似呢個諗法，跟住咧，你畫嗰啲 isometric 嗰種 style 咧，就係用咗呢一個方法嚟畫。咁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呢個咪就係突破我哋嘅肉眼咯。我哋肉眼係睇唔到你嗰種畫嘅比例嘅喎。我哋肉眼唔會話見到一樣長，佢喺10里外都係一樣長嘅喎，唔會噶嘛。而咧，當你咁樣畫嘅時候咧。去類似設計圖，類似呢種打斜45度嘅方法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令得我哋睇到呢個世界嘅另一個方向啊！用另一個方式去睇到呢個世界。我覺得平面藝術咧係做緊呢啲嘢㗎。每一個 system 咧，我唔會將佢列做高低咯，唔會話呢個先係佢本身，嗰個唔係本身，係每一個 system。企圖 represent 嗰個世界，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 represent 佢啊！我覺得係咁。而我講埋呢個就可以休息先，好快。而咧，結果咧，我頭先想回應好耐嘅，即係咧，東方嘅藝術啊，佢哋都會諗點樣整啲光出嚟嘅喎，好明顯係有啦。即係譬如嗰啲佛像啊，有個光背啊，呢啲啦。而佢哋用嘅方法係咩咧？好簡單 ，material 用金色咪得咯。咁呢個西方最初都係咁諗嘅，用金色咪好唔同咯，咪好神聖咯，係嘛？即係你平時都少見到金色噶啦，佢嗰陣時啲人，跟住哇，你成個佛像，跟住後邊有個金色，咪勁咯咁樣。咁咧，但係咧，我覺得啊，作為一個畫家，即係你呢一種人啦，你其實
你可以反叛啲嘅喎，我就係唔要用光。我甚至乎覺得咧，呢一個 language 本身啊，即係呢一種功筆嘅 language 本身啊，佢有種去神聖嘅效果啊。我覺得係，我做乜要畫到某個人特別神聖啫？我覺得呢一個 style 佢係有內容喺入邊㗎。呢隻 grammar 抗拒某一種嘅內容喺入邊㗎，就係冇神聖。我就係要咁樣。而佢擅長嘅唔係用光嚟表現神聖，佢可能係表現緊一種平穩、一種安靜。咁我就係唔要呢啲嘢咯。所以咧，我會覺得。你可以拒絕畫某啲題材㗎，其實。我唔要畫耶穌啊。所以你 send 個即係阿 Jackie send 嗰啲圖俾我睇，就係用工筆嚟畫翻啲教堂基督教嘅畫。係。你可以拒絕㗎，我覺得我呢個 media， 我呢個 language 係唔畫呢啲嘢，同我個 crash 咗，同我個 grammar crash 咗，因為佢背後有套思想，佢個思想就係去神聖。你可以咁㗎嘛，其實。我非常之中意阿四哥提出反叛呢樣嘢，因為我估一陣我都特別想帶出呢樣嘢。工筆畫喺呢個時代啦，即係我嘅感受啦，佢係應該有一種反叛性嘅。一方面係反叛佢自己嘅傳統，另一方面亦都反叛於而家所謂當代藝術嗰種走向。咁我哋 break 一陣啦，然之後下一回翻嚟咧，我哋再睇下呢種反叛性，大家點樣理解佢啦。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之前大家嘅溝通咧，就話除咗講工筆之外咧，亦都可以由工筆引申到講工藝，甚至乎技術。咁我哋都留翻下。